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碌碌 Channel。今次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如果參觀世博前抽唔到跟揼本，到底點樣可以即日現場搶到飛呢？另外都會講埋我哋排隊預約嘅完整攻略，希望大家都可以睇到自己想睇嘅館啦。展館嘅入場安排呢就分幾類嘅，第一類係不設預約，到場直接 walk in 就 OK 啦。第二種係只接受預約，冇預約咧係唔可以入場嘅。而第三種咧係無論你預約或者唔預約都可以入場，但係冇預約嘅話咧就可能只係睇到部分展區啦。咁就要睇返每一個館嘅安排。其實當時咧我哋發現咧原來仲有另外一個玩法嘅，咁就係如果你搶唔到預約嘅位咧，係可以拎個 waitlist ticket 或者係 number ticket 去入場。咁關於展館預約啦，首先官方係會俾你2次抽籤同埋1次搶飛嘅機會嘅。如果以上都唔中呢，就只能夠靠即日預約啦。咁入場即完掃 QR code 之後呢，雖然官方話要10分鐘先可以開始即日嘅預約，咁實測呢大概5分鐘就可以噶啦。咁就注意翻啦，每個人呢一次就只有1個預約展館嘅名額，要等你入咗展館掃描 QR code 之後呢，先至可以再 book 下一個。咁講到預約展館啦，建議大家盡量揀返3個鐘頭內有位嘅館。咁除非你好想去某個館嘅啫，咁就千祈唔好呢一早就已經揀定夜晚嘅時段，咁樣呢，你成日就只會淨係入到1個館嘅咋。展館係會不定時咁樣 release 唔同嘅 time slot 出嚟嘅，咁所以呢，大家都唔需要太心急，咁 refresh 多幾次啦。咁只要見到啱嘅話呢，就記住快手咁樣去撳返 confirm 掣就 OK 啦。俾大家參考下，呢幾個就係我哋參觀嗰2日喺 App 度預約到嘅展館。咁我本身就以為夜晚係會比較容易搶飛嘅，但實際上呢，其實夜晚反而係更難。再加上呢，展館8、9點就會開始截龍或者係散場。咁如果想買夜晚飛嘅朋友呢，就要諗清楚啦。咁當日呢，見到有展館中午12點鐘就已經放咗一個 Q close 嘅牌喺門口，其實我哋都嚇一嚇嘅。咁好彩呢，佢隔一陣又放人入去排隊咯。而壽司郎呢都係好誇張，咁喺朝早12點鐘呢，咁我哋諗住拎張飛啦，咁點知呢，佢已經係寫住當日預約滿額啦。咁好彩呢，夜晚7點半呢就清晒條隊，咁就安排 walk in 即入嘅。咁 last order 呢就係8點半，咁所以呢都有足夠嘅時間食啦，同埋去玩遊戲嘅。咁所以呢，如果大家遇到一個好心儀嘅展館或者餐廳嘅話，都可以去問一問下職員。咁跟住就會講到大家最想知嘅跟揼館預約啦。頭先呢就有啲職員同我哋講呢，一日呢就有4個時段會放飛出嚟，咁到時呢就可以喺個 app 度去登記。咁我哋呢而家呢就係1點幾，咁陣間我哋3點鐘呢，我哋就準時就要喺個 app 度呢就要登記，睇下我哋搶唔搶到飛啦。我哋最後係透過個 app 成功預約㗎。咁分享多少少關於即日預約跟揼館啦。咁每日呢就有4個時間放即日嘅飛嘅。咁同預約其他館一樣啦，可以用 app 或者係喺安西嘅預約中心度搶飛。我當日呢係3點鐘準時，一邊喺預約中心度排隊，一邊呢就用手機 app 開定5G 咁樣去搶飛。咁記住啦，一見到有時間揀呢，就嗱臨撳落去，千祈唔好諗咁多。咁盡量呢就揀啲古靈精怪同埋後少少嘅時間咯。即係如果2個時間分別係1點正同1點12分，會建議大家先試1點12分，因為大家心理上呢會鍾意揀啲啱啱好嘅時鐘同埋想早啲睇咯。咁而當日預約中心呢，其實有位師兄呢，佢就慢慢逐個 page 咁樣去睇，到底邊一頁係預約到跟揼館嘅。咁大家呢，不妨睇下附近有冇職員可以幫手啦。Expo 個 app 係幾好嘅，上邊有好多資訊，不過唔會有一頁寫晒有位嘅展館，反而係要用關鍵字搜尋或者逐個館去睇有冇位。因為大部分國家館呢係可以即場排隊，所以我哋係集中預約 reservation only 嘅館啦。而我嘅策略就係用一啲關鍵字去搜尋主題館啦，咁例如係 signature 或者係 future 呢2個字眼，咁強烈建議大家呢一邊排隊入展館嘅時候呢，就一邊喺 app 度 refresh 揾位啦。
咁日本館呢就會有2個時段呢係唔需要預約嘅，咁係可以即場咁樣去排隊入場啦。咁人就比較多嘅，我自己覺得有少少好似趕鴨仔嘅感覺咯，咁就未必可以仔細咁樣去欣賞。不過我都鍾意呢個安排嘅，因為可以留返一個預約 quota 俾其他展館。咁亦都分享一下我哋2日參觀嘅戰績啦。咁我哋前後呢就大概去咗20個館啦，有5個館呢係需要預約嘅，咁而其餘嘅館呢都係可以排隊或者係 walk in 就得㗎啦。睇完呢條片嘅你，最後用唔用到我哋講嘅方法即日搶到Gundam館飛呢？如果你有其他推介，無論係邊個館、邊間食店、邊啲手信，都歡迎留言俾我哋知。鍾意呢條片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哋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